咁其實咧就我知道大家就對於咧 Nikon 新公布嘅呢部啊，係啦 P1100 其實都好有興趣。咁有好多人都問我，咁會唔會出片啊？咁其實咧就我都要抽時間，真係要抽時間。即係大家，即係如果我求其拍嘅話，都係又講唔到啲乜。咁所以咧，我都希望咧，即係實際叫做試咗部機真係點樣咧，講啲真實嘅感受俾大家聽下。咁啊，大家記得睇埋落去啦。咁開始片之前咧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上嚟啦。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一齊傾下。咁對於部機啦，對於今日條片啦，都可以一齊留言傾下嘅。我相信好多人都有聽過咧 Nikon 嘅長炮嘅便攜嘅相機啊，咁啊就係 P1000 啦。咁今次咧 P1100 咧就係一個小改版啦。咁啊 spec 裏邊咧其實同之前咧就唔係話差好遠，重量亦都係輕咗5克嘅啫。咁啊，今日帶大家咧去睇下咧個功能上邊啦。咁其實咧你當係咧一個 P1000 嘅即更新版啦，咁去睇就 OK 噶啦。咁啊支鏡頭咧，其實咧佢係實際4.3mm 啦，至到539mm 嘅。咁啊光圈咧就係2.8到8光圈，咁就係咧冇得再收細啦。咁另外咧等效焦距咧就24至3000mm。咁佢咧就由24mm 2.8開始啦，去到咧3000mm 嘅 f8 嘅。咁 filter size 咧就係 77mm 啦。咁啊見到鏡前咧亦都有個銀圈喺度嘅。咁雖然佢嘅 CMOS 比較細啦，2.1/3嘅 CMOS size 啦，咁啊，但係因為佢焦距夠長咧，亦都可以啊，即係做出一啲咧淺景深嘅效果啊。咁因為焦距夠長嘅關係啦，所以好多題材咧都適合嘅。咁啊，例如影月亮啦、影生態啦，咁啊，亦都係可以 zoom 到好近啦。咁但係咧，記得咧佢係一部16萬像嘅相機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影完之後想 crop 到好大咧，要留意翻呢個像素夠唔夠啦。咁一個小心得啦，譬如平時 zoom 到嗰個 tele 嘅時候咧，其實幾難去對焦同構圖啊。咁所以咧，佢有個快速鍵咧，就俾你咧縮翻個鏡筒入去，咁啊變翻 Y 咧即刻，咁就可以咧方便你構圖啦。咁亦都係咧畫面上會出現個長方框啦，亦都係話俾你聽你 zoom 翻去，即係放咗手之後嗰個嘅位置喺邊度嘅。究竟啊3000mm 有幾誇張啊？咁以依張咧係用翻24mm 影之後咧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佢放大翻呢個位啦，其實有個牌嘅。咁用3000mm 影過去嘅時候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咧可以用埋佢 Digital Zoom 去到即係等效12000mm 啊。咁但係咧記得咧，即係3000打後咧就係一個 Digital Zoom 嚟嘅。咁呢部 P1100 咧，其實除咗影遠嘢之外咧，其實都仲有啲嘢咧，我發現咗幾好玩嘅。咁就係佢最近對焦距離咧，喺24mm 嘅時候咧，佢標明咧就係可以近到1cm 嘅。咁但係咧奇怪啊，我就發現咧，佢又唔單止1cm 喎，佢直頭咧貼住個主體咧。去影都冇問題啊！咁當然啦，呢個係我自己測試嘅，就唔係官方測試啊。咁有即係知道嘅朋友仔知道點解，可以歡迎下面留言啦。咁我發覺咧，佢無論係貼住個鏡頭啦，定係攞個 iPhone 直頭零距離貼實個鏡頭去影咧，佢依然都係對到焦啦，亦都影到咧個 iPhone 上面嗰啲 pixel 嘅。咁所以咧，可以話係零距離嘅微距啊。咁啊，就算貼住啲花啦，咁啊貼住啲主體咧，都係可以嘅。咁當然啦。就要留意啊，小心刮花個鏡頭啦。咁呢部機咧可以做到125倍變焦，即係24到3000mm啦。即係除咗佢上代嘅 P1000 之外咧，咁啊應該都冇乜第二部機可以做到同一樣嘢噶啦。咁今代咧，其實佢嘅改有一樣嘢咧，就係改咗個 USB 嘅 Type C 啊。咁之前咧就係 Micro USB 嚟嘅，咁我相信咧可能係為咗要喺外國啦、歐盟嘅標準啦，亦都係改翻咧 USB C 嘅。咁另外仲有個插咪嘅插口啦，俾大家咧可以加收音咪啦。
咁至於咧 video 方面咧，就可以最高拍到4K 啦、30P 啦、25P 啦、慢動作嘅即係720啦、1080啦。咁大家可以按需要咧去校翻個 video 嘅 setting 嘅。咁我咧就測試嘅時候咧，就盡量用手持啦，試下咧究竟佢 handheld 嗰個嘅感覺係點樣嘅。但係大家留意翻啦，咁因為咁長嘅焦距咧，咁就雖然佢個仿真咧其實都唔錯嘅，咁但係咧如果大家唔係好習慣手持嘅話，最好都係落翻隻腳架啦，或者單腳架，因為咧其實個焦距咁長咧，即係你少少嘅喐動咧都比較幅度大嘅，所以咧就大家要留意翻呢樣嘢啦。另外佢 HDMI 可以提供到咧冇壓縮嘅 Kin HDMI output 嘅，咁變咗大家咧可以插翻一啲咧就 recorder 上去錄製啊，但係咧就只係限1080啫。所以咧佢錄出嚟咧，大家都係1080嘅 60P 嘅話咧，無論外錄啦、內錄啦，其實個質素咧都話唔係話差好遠嘅 sharpness 啦。咁但係當然即係如果你真係想要外錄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有翻 info 啦，亦都可以有 Kin 嘅 output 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你想真係要個清啲嘅 video 嘅話咧，我可以建議你咧一個內錄嘅 4K 啦，直接拍 4K 咧會係比較好嘅選擇嚟嘅。話雖如此啦，咁佢覺得佢嗰個 Kin 嘅 HDMI out 咧，未必係想係俾你咁外錄嘅，可能就係咧，我自己個人覺得啦，可能係有啲人咧想做 live 啊，或者想做一啲其他嘅功能嘅時候咧，就想用呢個 Kin 嘅 HDMI out 啦。咁但係要留意翻啦，開咗之後咧係冇咗自動對焦嘅，咁呢個要記得留意翻啦。同埋佢個防震咧4級係以咧350mm 嚟 CIPA 標準嚟定嘅，咁但係咧即係我發覺咧佢宣到3000mm，雖然真係都係防唔住啊，因為實在太長嘅焦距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未必係需要宣到咁長嘅話咧，亦都唔使太擔心嘅。咁除咗支援外置閃光燈咧，亦都係有內置嘅閃光燈噶。咁機頂度咧有個掣，咁只要咧你撳咗係一 part 咧，佢就會彈咗個閃光燈出嚟啦。咁對於大家如果係一啲需要補光嘅場合啦，又或者而家中意啲即係 Y2K 感覺嘅直閃咧，咁可能咧呢個閃光燈亦都會幫到你嘅。咁另外咧，機身支援 WiFi 啦、藍牙啦、GPS 啦都有齊嘅，咁大家有需要咧可以開翻佢啦。咁另外除咗咧前面鏡嘅左手邊咧就有個 zoom 掣之外咧，其實喺個平時咧單反開關嗰個咧，佢就會變咗一個就 Tele 同 Y 嘅 zoom 掣啦。咁而power 掣咧 on off 咧就會喺後少少嘅。咁同平時可能 set 機咧或者單反又會有啲唔同啦。咁呢個要習慣少少啦。咁另外咧轉盤咧都有好多種唔同嘅 mode 咧 for 一啲即係大家未必想啊，即係翻去執相嘅情況嘅。咁例如咧佢有好多 mode 唔同嘅攝影 mode 啦，咁又會可以方便咧大家咧即係set 嘅時候咧，咁容易啲有個較適合嘅設定啦。咁亦都係咧，佢有一個咧，即係叫做 Creative Mode 啦。咁就係咧可以校翻唔同嘅創意顏色啦。咁亦都係咧方便咧，就大家咧就係唔執相嘅時候咧，就係有其他顏色玩下嘅。咁屏幕方面咧，就有一個咧3.2寸嘅 Touch Mon 啦，咁大家咧可以咧就係反出嚟嘅，因為佢一個咧3.2寸嘅反芒，咁啊方便翻大家咧係低角度啦、高角度嘅時候拍攝啦。咁 EVF 咧就係236萬像嘅 EVF 啦，視野就100%。另外平時咧相機前轉盤嘅位置咧會變咗一盞對焦燈啦，咁啊大家咧對焦有困難嘅時候咧可以開個輔助對焦燈可以對焦嘅。咁至於個轉盤去咗邊度咧，就係去咗十字掣啦。咁比較似咧有啲有牌嘅相機咧個十字掣嗰度咧就係一個轉盤嚟嘅。咁喺嗰度咧就變翻可以平時校光圈啦，又或者碌一啲 function 嘅。咁另外跟機咧都有個蓮花嘅遮光罩啦，咁有需要嘅話都可以裝翻個遮光罩使用啦。咁另外咧佢嘅 SD 卡槽咧就一個，咁啊可以插翻 SD 卡用，同埋咧今次都係用緊咧即係 EL20A 咁，所以有類似嘅電池嘅話咧，亦都可以通用翻啦。咁好啦，其實咧即係叫做影落啦，其實部機老實嘅。
係一啲都唔快嘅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我哋已經太習慣大家用 Z8 啊、Z9 啊、Z52 啊、ZF 啊，咁全部都係即係一等一嘅快機。咁當要攞翻一隻叫做其實冇辦法嘅，佢始終都係一隻我哋所謂嘅大嘅 DC 啦，即係一個係消費級嘅入門產品咧，可以咁講，即係可以話係即係一個，總之係消費級啦，係啦，即係你唔可以揾一啲我哋而家手上用緊最頂級嘅模板去同佢比噶嘛。咁始終佢叫做7000零蚊嘅售價，咁啊連埋支鏡頭咁24至3000咁樣，咁其實就大家要理解，即係我都理解嘅。咁佢唔快都係正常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佢可以做到嘅嘢，的而且確係好特別嘅。咁至於就話，即係如果你問我佢有咩用，咁通常如果大家又唔係話真係要買部機影作品，又想去觀鳥，又一部機搞掂晒，唔想諗咁多嘢咧，咁佢係都可以做到呢樣嘢，因為其實佢功能可以去到3000mm 啦，然後 Digital Zoom 可以去到12000mm 啦。咁其實呢樣嘢就係冇嘅，都係得佢做到嘅啫。我相信大家都好關心咧佢嘅 ISO 嘅表現㗎啦，咁啊當然要同大家試一試啦。咁喺唔同嘅 ISO 之下嘅 quality，咁我而家就 show 晒出嚟俾大家望下，咁大家亦都可以咧作為一個參考，究竟呢部機咧唔同 ISO 之下嘅表現係點樣啦。至於對焦方面咧，其實佢本身有好多唔同嘅模式啦。咁其實今次咧特別有講到咧，就係就算雀鳥 mode 啦，即係叫觀鳥啊，觀鳥嘅模式咧，亦都可以揀唔同嘅對焦 mode 嘅。咁當然唔同嘅對焦 mode 咧都有唔同嘅效果啦。咁我自己比較中意咧就用範圍細啲啦，咁或者全自動啦，咁啊懶人啊嘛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用一啲嘅自動追蹤嘅話咧，大家就要留意翻咧，即係自動追蹤咧，始終咧佢呢啲機咧就唔係一啲即係所謂無反旗艦嗰啲咁勁啊，咁所以自動追蹤咧係佢只可以追到一啲咧比較容易追到有 contrast 嘅嘢。咁如果咧大家都係黑古勒特啦，或者係咧即係比較係難對嘅話咧，佢有機會會甩嘅。咁呢個都要留意翻啦。咁而自動對焦就有兩款啦，就係一次單次嘅對焦啦，一個就係全時嘅 AF 啦，咁啊全時間開着個 AF 對焦嘅。咁另外連拍方面咧，最高可以達到高速7。咁連拍方面咧，可以達到最高速咧1秒7張啦。咁如果你係選擇即係一個 JPEG 嘅話咧，咁就可以開到咧1秒120張啊。咁但係留意翻咧，就係咧480p 嘅解像度嘅啫。咁另外咧，如果你開60張嘅話，就係大約係100萬像嘅解像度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要真係有特殊需要咧，先至開翻呢個咁高速嘅連拍啦。咁如果你話咧，即係值唔值得買啦？咁如果你係已經本身有用緊Nikon Z 機嘅模板嘅話咧，加埋大炮，咁我覺得就應該都唔使噶啦，因為大家大多數情況下，你有冇模板，你 crop 相，你用啲長鏡都好好，大家即係好好啊！因為而家你都知啦，即係而家Nikon Z，就算你買部 Z52個 body 7000幾蚊都係個香港價錢。但係你買支鏡頭啦，咁但係當然鏡頭就好影響啦。譬如你買支28-400又得，你買支180-600又得。咁但當然相對上價錢就完全係兩個級數啦。咁但係你又唔係嘅，你純粹真係想觀下鳥、影到、記錄下生態 ，OK 嘅啦。咁咧佢亦都係有啲特別嘅。咁大家都頭先都睇到啦，即係有個叫做佢就話1cm 嘅微距啦。咁當然我自己試就佢係貼住個鏡頭都得嘅。咁啊〜呢個都係一個佢神奇嘅地方啦。咁另外佢個3000mm啦，我亦都覺得係可用嘅。咁你至於像素得16萬像，咁你話都係啦，即係老生常談夠唔夠咧？咁你俾嗰個錢就係呢樣嘢咯，係啦。咁你話佢今次叫做對比P1000個改進係的確係唔多啊。
係啦，咁有啲人甚至笑稱佢話淨係改咗個 USB-C 頭，咁都明白嘅。咁因為佢始終佢呢個級數嘅機啦，咁佢都要出嘅。咁雖然我哋香港人比較可能直接可能買模板啦，買啲勁嘅大炮啦，咁但係其實喺世界好多唔同地方咧，都可能都仲需要一啲唔同嘅機型嘅。咁亦都明白佢點解會繼續即係出呢類型嘅機器啦。咁希望今日條片咧令大家咧即係了解多咗呢部 P1100啦。咁啊，有啲問題隨便下面一齊留言問下。咁樣對於呢部機啦，對於我啦，隨便都可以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嘅。咁我哋下次再揾更加多新嘅產品同大家試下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